老闆娘，你好啊！你好啊，靚女。喺你直播間買張刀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真定假啫，張刀。即係你意思係直播間買到刀係咪？係啊係啊，我又未用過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，睇個好唔好用。可以啊可以啊，你。我買個排骨，你幫我斬斬。你攞排骨過嚟啊？係啊，咁你幫我試下咯。哦，可以㗎可以㗎，你翻頭先啊，我睇睇睇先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做咩自己冇試嘅？咁我唔夠膽啊，因為唔知真定假，又喺呢度穩陣啲嘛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可以大膽可以用得啦啲刀誒。唔係，咁就穩陣啲嘛，因為我未開封誒，俾你試下咁誒。即係話你怕買唔到從我手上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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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。哦，我就買咗2把先啦。係啊，一買2把咯。即係2把咧試得點樣啊？試一把啦，試一把啦。1把啊？但我只單到1把喎。哦，好啦，你。我品牌嘛，時裝着啊。係啦係啦係啦。就見你。哇，係啦，好多嘢先啊，點啊？佢裏邊送錢都冇多包啊！我睇睇先啊。哦，好啊。一樣啊，同我手上呢把一樣，你睇下邊啲。係啦，一模一樣嘅可以走一次。係啦。咁啊，你幫我斬斬睇個效果有點先啦，試試效果。可以，冇問題㗎。呢把放呢度先啊。邊度過嚟嘅？廣州啊。廣州啊？係啊。因為成日睇你視頻嘛。哦，廣州 fans 過嚟。就係唔夠膽自己咩，就叫你幫我試下。哎呀，唔怕㗎，你好似我咁攞翻去嘢收到喎，咁用得啦。你好似我咁啊嘛。係啦，哦，好靚喎。我怕買到唔一樣啊，所以就咩咯，就證實一下啦，攞過嚟。我明白你嘅心理。係啊。啊，可以喎，係啊。我買錯應該係。我買錯啊？係咯。好似斬錯咯。我日日劏魚，我哋平常先咁斬噶咯。即係你啲斬大斬細啊？斬細嘅，我哋蒸嘅。OK。我哋斬要下邊就斬啦，下邊就斬啊，表面度嗱。好似我咁斬得啦嗱，輕斬我唔使出力嘅呢啲排骨啊。好利嘅喎，即係你啱用咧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先嚟。係啦。呢個啲刀特別鋒利啊！我刀都斷咗。係啦，我就成日睇你視頻誒，斬骨好似斬菜咁，就好用。咁咪試下咯，點你直播間嚟買咗1張翻嚟，買咗1套翻嚟。哦，冇問題㗎，呢刀係嘛？因為我哋成日聚餐啊，屋企成日聚餐成日有人嚟食飯。哦，我明白。係啦，我要買啲好用先得㗎，係啊。係。我其他又唔敢用。我睇落都係冇買錯咁啊。冇錯㗎，你睇到未？刀都斷㗎嗱。係咯。但係我斬細排骨俾你睇下，佢冇崩口見口啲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如果好用誒，介紹啲朋友買唔怕啦，咁好用係啊。可以㗎，呢啲刀啊。係啊，因為買過好多啲人唔中意用，唔好用啊。呢啲就好用咯。因為我哋手上啲刀佢有質保㗎嘛。哦。佢有售後服務㗎。哦，咁㗎。好似話你買咗翻去買嘛，即係你係試用7日之內，你出現有崩口啊、見口啊，嗰啲刀都可以退啊，可以換嘅。原來咁㗎。係啊。哦，有咁好。買翻去我哋唔理你㗎嘛。係啦，咁啊好啦，有售後係啊。有買嚿肉先啊，幫我切。哦，可以㗎，我呢把刀可以切斬成兩用㗎嘛。咁好用㗎原來。你唔知啊？唔知啊，諗住即係斬都係有斬骨啫，但係呢家啲真係好用咯。之前屋企啲嘢唔好用嘅。嗱，係咁切啦。哦，係咯，真係好。用前面就切得㗎嗱。係咯，咁輕鬆都有埋豬皮嘅，咁好切嘅。係啊，豬皮好韌㗎。係咯，屋企啲係韌到死。好輕鬆啊嗱，輕一出嚟得㗎啦嗱。係咯。冇問題啊，呢刀啊。啊，可以啊，咁咪放心好多啦，咁樣。哦，依家有冇貨先啊？依家仲有貨㗎，如果你想買嘅，你可以點入去頭上睇睇咯。哦，好啊。俾我了解嘛。哦，幫我睇下有冇崩啊？哦，可以。係啊，上次買咗啲唔好用，呢啲就好用咯。你去睇睇咯，嗱，呢啲冇會崩口嘅。有買好多把啲冇啲把咁好用。嗱，呢把係你嘅新刀啊，你可以計。好啊。係啊，真係可以喎，又冇崩又冇剩喎。冇吧？係咯，又冇崩口喎。又高大上，睇落好高檔喎。呢刀好易學，佢手感方面都幾好嘅呢刀。係咯，又冇買錯，值得放心去買啦。可以介紹啲朋友去買就。你哋家庭主婦啊，邊個？係啊，因為成日聚餐嚟多買貨啊嘛。係啊。好啦，我下次再點你直播間嚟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點我頭像有直播間已經見到㗎啦，呢樣嘢。好啊。佢依家仲係有啲剪刀啊、磨刀棒啊啲嘢。即係有活動搞。係，一直活動搞。咁我叫我啲朋友買多幾把唔怕啦啊。可以㗎。係啊。幫你省好多功夫啦，咁好用啊。係咪啊？呢刀啊，即係攞翻去自己可以整㗎啦，唔使話開印，我哋已經開。知道啦，之前買啲刀要磨嘅，要磨幾次先得嘅，呢啲即刻斬得咯。係，你洗佢啊，可以用㗎啦，你唔使磨㗎。係咁啊，方便好多咯。係啊，方便，交翻俾你，等你翻住用啦哦，好。可以試用下呢啲。哦，好，唔該晒你嚇。好型啫，冇問題㗎。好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老闆娘。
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靚女。喺你直播間買張刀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真定假啫，張刀。即係你意思係直播間買到刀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我又未用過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睇個好唔好用。可以啊可以啊，你。我買個排骨，你幫我斬斬。你攞排骨過嚟啊？係啊，咁你幫我試下咯。哦，可以㗎可以㗎，你分頭先啊，我睇睇睇。唔該你啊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做咩自己冇試嘅？咁我唔夠膽啊，因為唔知真定假，又喺呢度穩陣啲嘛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可以大膽去用得啦，呢刀誒。唔係，咁就穩陣啲嘛，因為我未開封嚟俾你試下咁誒。即係話你怕買唔到從我手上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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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。哦，我就買咗2把先啦。係啊，一買2把咯。即係2把，你試得點樣啊？試一把啦，試一把啦。1把啊？但我只單攞1把喎。哦，好啦，你攞品牌嘛，時裝着啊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就見你陽光嘅嗱。哇，係啦，好多嘢先啊，點啊？佢裏邊送錢都冇多包啊，我排頭先啊。哦，好啊。一樣啊，同我手上呢把一樣，你睇下邊啲。係啦，一模一樣，你可以走一次。係啦，咁啊，你幫我斬斬睇個效果有點先啦，試試效果。可以冇問題㗎，呢把放呢度先啊。邊度過嚟嘅？廣州啊。廣州啊？係啊。因為淨係睇你視頻嘛。哦，廣州 fans 過嚟。就係唔夠膽自己咩，就叫你幫我試下。哎呀，唔怕㗎，你好似我咁攞包可以收到喎，咁用得啦，你好似我咁啊嘛。係啦係啦係，好靚喎。我怕買到唔一樣啊，所以就咩咯，就證實一下啦，攞過嚟。我明白你嘅心理。係啦係。啊，可以喎，係啊。冇買錯應該係。冇買錯啊？係咯係。好似斬菜咁。我日日拋魚，我哋平常都咁斬噶咯。即係你啲斬大斬細啊？斬細嘅，我哋蒸嘅。OK OK。我哋斬要後邊就斬啦，後邊就斬係表面度嗱。好似我咁斬得啦嗱，輕輕斬我唔使出力嘅呢啲排骨啊。好利嘅，即係你啱使用咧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先嚟。係啦係啦。呢度啲刀特別鋒利啊！我刀都斷咗。係，我就成日睇你視頻誒，斬骨好似斬菜咁，又好用，咁咪試下咯。點你直播間嚟買咗1張翻嚟，買咗1套翻嚟。哦，冇問題㗎，呢刀係嘛？因為我哋成日聚餐喺屋企，成日聚餐成日有人嚟食飯。哦，我明白。係啦係啦，我要買啲好用先得㗎，係啊。係。我其他又唔敢用。我睇落都係冇買錯咁啊。冇錯㗎，你睇到未？多斷㗎嗱。係咯係咯係。但係我斬洗排骨俾你睇下，佢木崩口、見口啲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如果好用嘅，介紹啲朋友買唔怕啦，咁好用係啊。可以㗎，呢啲刀啊。係啊，因為買過好多啲人唔中意用，唔好用啊。呢啲就好用咯。即係我哋手上啲刀，佢有質保㗎嘛。哦。佢有售後服務㗎。哦，咁嘅。好似話你買咗翻可以買嘛？即係你係試用7日之內，你出現有崩口啊、見口啊，嗰啲刀都可以退啊，可以送嘅。原來咁㗎。係啊。哦，有咁好。我哋唔理你㗎嘛。係啦係啦，咁啊好啦，有售後係啊。睇住有買嚿肉先，又幫我切。哦，可以㗎，我呢啖都可以切斬成兩用㗎嘛。咁好用㗎原來。你唔知啊？唔知啊，諗住即係斬都係有斬骨啫，但係呢家啲真係好用咯。之前屋企啲嘢唔好用嘅。嗱，係咁切啦。哦，係咯係咯係咯，誒真係好。用前面就切得啦嗱。係咯，咁輕鬆嘅，有埋豬皮嘅，咁好切嘅。係啊，豬皮好韌㗎嘛。係咯係咯，屋企啲係韌到死。好輕鬆啊嗱，輕輕一出嚟得㗎啦嗱。係咯係咯。冇問題啊呢刀啊。啊可以啊，咁咪放心好多啦咁樣。哦，依家有冇貨先啊？依家啊，依家仲有貨㗎，如果你想買嘅，你可以點入去頭上睇睇咯。哦，好啊好啊。你好了解嘛？哦，幫我睇下有冇崩啊？哦，可以可以。係啊，上次買咗啲唔好用，呢啲就好用咯。你可以睇睇咯，嗱呢啲冇會崩口嘅，你講。有買好多把啲冇啲把咁好用。嗱呢把係你嘅新刀啊，你可以計。好係啊。係啊係啊，啊真係可以喎，又冇崩又冇剩喎。冇㗎。係咯，又唔會崩口喎。又高大上，睇落好高檔喎。呢刀好易嗬，你手感方面都幾好嘅呢刀。係咯，又冇買錯，值得放心去買啦。可以介紹啲朋友去買得。啱你哋家庭主婦啊，邊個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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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因為成日聚餐嚟多買貨啊嘛。係啊。好啦，我下次再點你直播間嚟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點我頭像有直播間見到嘅呢樣嘅。好啊。佢依家仲係有啲剪刀啊、磨刀棒啊呢啲。即係有活動搞。係一直活動搞。咁我叫我啲朋友買多幾把唔怕嚟啊。可以㗎。係啊。幫你省好多功夫啦，咁好用啊。係咪啊？呢刀啊，即係攞翻去自己可以整㗎啦，唔使話開印，我哋呢張開。知道啦，冇問題。之前買啲刀啊要磨嘅，要磨幾次先得嘅，呢啲即刻斬得咯。係你洗佢啊，可以用㗎啦，你唔使磨㗎啦。係咯，咁啊方便好多咯。係啊，方便，交翻俾你，等你翻住用啦哦，好，可以試用下呢啲。哦，好，唔該曬你嚇。好型啫，冇問題㗎。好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老闆娘。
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靚女。喺你直播間買張刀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真定假啫，張刀。即係你意思係直播間買到刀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我又未用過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睇個好唔好用。可以啊可以啊，你。我買個排骨，你幫我斬斬。你攞排骨過嚟啊？係啊，咁你幫我試下咯。哦，可以㗎可以㗎，你分頭先啊，我睇睇睇。唔該你啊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做咩自己冇試嘅？咁我唔夠膽啊，因為唔知真定假，又喺呢度穩陣啲嘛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可以大膽可以用得啦啲刀誒。唔係，咁就穩陣啲嘛，因為我未開封誒，俾你試下咁誒。即係話你怕買唔到從我手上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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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。我買咗2把先啦。係啊，一買2把咯。即係2把，你試得點樣啊？試一把啦，試一把啦。1把啊？但我只單攞1把喎。哦，好啦，你。我品牌嘛，時裝着啊。係啦係啦係啦。就見你。哇，係啦，好多嘢先啊，你睇。佢裏邊送錢都冇多包啊！我睇睇先啊。哦，好啊。一樣啊，同我手上呢把一樣，你睇下邊啲。係啦係啦係啦。一模一樣，你可以找以前。係啦係啦。咁啊，你幫我斬斬睇個效果有點先啦，試試效果。可以冇問題㗎，呢把放呢度先啊。邊度過嚟嘅？廣州啊。廣州啊？係啊。因為淨係睇你視頻嘛。哦，廣州 fans 過嚟。就係唔夠膽自己咩，就叫你幫我試下。哎呀，唔怕㗎，你好似我咁，我包可以收到喎，咁用得啦，你好似我咁啊嘛。係啦係啦，哦，好靚喎。我怕買到唔一樣啊，所以就咩咯，就證實一下啦，攞過嚟。我明白你嘅心理。係啊係啊。啊，可以喎，係啊。我買錯應該係。我買錯啊？係咯係。好似斬菜咁。我日日湯魚，我哋平常先咁斬噶咯。即係你啲斬大斬細啊？斬細嘅，我哋蒸嘅。OK OK。我哋斬要後邊就斬啦，後邊就斬喺表面度嗱。好似我咁斬得啦嗱，輕輕斬我唔使出力嘅呢啲排骨啊。好利嘅喎，即係你一次用咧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先明。係啦係啦。因為佢啲刀特別鋒利啊。嗱，多多都斷咗。係啦，我就成日睇你視頻誒，斬骨好似斬菜咁，就好用。咁咪試下咯，點你直播間嚟買咗1張翻嚟，買咗1套翻嚟。哦，冇問題㗎，呢刀係嘛？因為我哋成日聚餐喺屋企，成日聚餐成日有人嚟食飯。哦，我明白。係啦係啦，我要買啲好用先得㗎，係啊。係。我其他又唔敢用。我睇落都係冇買錯咁啊。冇錯㗎，你睇到未？多斷㗎嗱。係咯係咯係。但係我斬細排骨俾你睇下，佢冇崩口見口啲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如果好用誒，介紹啲朋友買唔怕啦，咁好用係啊。可以㗎，呢啲刀啊。係啊，因為買過好多啲人唔中意用，唔好用啊。呢啲就好用啦。因為我哋手上啲刀佢有質保㗎嘛。哦。佢有售後服務㗎。哦，咁㗎。好似話你買咗翻可以買嘛？即係你係試用7日之內，你出現有崩口啊、見口啊，嗰啲刀都可以退啊，可以換嘅。原來咁㗎。係啊。哦，有咁好。買翻去我哋唔理你㗎嘛。係啦係啦，咁啊好啦，有售後係啊。有買嚿肉先㗎，幫我切。哦，可以㗎，我呢份都可以切斬成兩用㗎嘛。咁好用㗎原來。你唔知啊？唔知啊，諗住即係斬都係有斬骨啫，但係呢家啲真係好用咯。之前屋企啲嘢唔好用嘅。嗱，咁切啦。哦，係咯係咯係咯，誒真係好。用前面就切得啦嗱。係咯，咁輕鬆嘅，有埋豬皮嘅，咁好切嘅。係啊，豬皮好韌㗎嘛。係咯係咯，屋企啲係韌到死。好輕鬆啊嗱，輕輕一出嚟得㗎啦嗱。係咯係咯。冇問題啊呢刀啊。啊可以啊，咁咪放心好多啦咁咪。哦，依家有冇貨先啊？依家啊，依家仲有貨㗎。如果你想買嘅，你可以點入去頭上睇睇咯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可以了解嘛？哦，幫我睇下有冇崩啊？哦，可以。係啊，上次買咗啲唔好用，呢啲就好用咯。你去睇睇咯，嗱呢啲冇會崩口嘅，你放心。買好多把啲冇啲把咁好用。嗱呢把係你嘅新刀啊，你可以計。係啊。係啊係啊，啊真係可以喎，又冇崩又冇剩喎。冇吧？係咯，又冇崩口喎。又高大上，睇落好高檔喎。呢都好易嗬，你手感方面都幾好嘅呢都。係咯，又冇買錯，值得放心去買啦。可以介紹啲朋友去買得。你哋家庭主婦啊，邊個？係啊，因為成日聚餐嚟多買貨啊嘛。係啊。好啦，我下次再點你直播間嚟得啦，係咪？係啊，點我頭像有直播間已經見到㗎啦呢樣嘢。好啊。佢依家仲係有啲剪刀啊、磨刀棒啊啲嘢。即係有活動搞。係一直活動搞。咁我叫我啲朋友買多幾把唔怕嚟啊。可以㗎。係啊。幫你省好多功夫啦，咁好用啊。係咪啊？呢刀啊，即係攞返去自己可以整㗎啦，唔使話開印我哋呢張開。知道啦，之前買啲刀要磨嘅，要磨幾次先得嘅，呢啲即刻斬得咯。係你洗佢啊，可以用㗎啦，你唔使磨㗎。係咯，咁啊方便好多咯。係啊，方便，交翻俾你，等你翻住用啦哦，好，可以試用下呢啲。哦，好，唔該晒你嚇。好型啫，冇問題㗎。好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老闆娘。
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靚女。喺你直播間買張刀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真定假啫，張刀。即係你意思係直播間買到刀咪？係啊，我又未用過，諗住叫你幫我試下睇個好唔好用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。我買個排骨，你幫我斬斬。你攞排骨過嚟啊？係啊，咁你幫我試下咯。哦，可以㗎，可以㗎。你分頭先啊，我睇睇睇。唔該你嚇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做咩自己冇試嘅？咁我唔夠膽啊，因為唔知真定假，又喺呢度穩陣啲嘛。我直播間買，你可以大膽去用得啦呢刀誒。唔係，咁就穩陣啲嘛，因為我未開封誒，俾你試下咁誒。即係話你怕買唔到，同我手上。係啊。我買咗2把先啦。係啊，一買2把咯。即係2把，你試得點樣啊？試一把啦，試一把啦。一把。但我只能攞1把喎。哦，好啦，你。我品牌嘛，時裝着啊。係咯，就見你。哇，係啦，好多嘢先啊，你啊。佢裏邊送錢都冇多包啊，我睇睇先啊。好啊。一樣啊，同我手上呢把一樣，你睇下邊啲。係啦。一模一樣，你可以走以前。係啦。咁啊，你幫我斬睇個效果有點先啦，試效果。可以，冇問題㗎，呢把放呢度先啊。你邊度過嚟嘅？廣州啊。廣州啊？係啊。因為成日睇你視頻嘛。哦，廣州先。就係唔夠膽自己咩，就叫你幫我試下。哎呀，唔怕㗎，你好似我咁攞翻可以收到喎，咁用得啦，你好似我咁啊嘛。係咯，好靚喎。我怕買到唔一樣啊，所以就飛咯，就證實一下啦，攞過嚟。我明白你嘅心理。係啊。可以喎，係啊。我買錯應該係。我買錯啊？係咯。好似斬菜咁。我日日湯魚，我哋平常都咁斬噶咯。即係你啲斬大斬細啊？斬細嘅，我哋蒸嘅。OK。我哋斬要後邊就斬啦，後邊就斬喺表面度啦。好似我咁斬得啦嗱，輕斬我唔使出嚟嘅呢啲排骨啊。好利嘅喎，即係你一次用咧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先嚟。係啦。因為佢啲刀特別鋒利啊。刀都斷咗。係，我就成日睇你視頻誒，斬骨好似斬菜咁，又好用，咁咪試下咯。點你直播間買咗1張翻嚟，買咗1套翻嚟。哦，冇問題㗎呢刀啊。因為我哋成日聚餐喺屋企，成日聚餐成日有人嚟食飯。哦，我明白。係啦，我要買啲好用先得㗎，係啊。係。我其他又唔敢用。我睇落都係冇買錯咁啊。冇錯㗎，你睇到未？刀都斷㗎嗱。係咯。等陣我斬細排骨俾你睇下，佢冇崩口見口啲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如果好用誒，介紹啲朋友買唔怕啦，咁好用係啊。可以㗎，呢啲刀啊。係啊，因為買過好多啲人唔中意用，唔好用，呢啲就好用咯。因為我哋手上啲刀佢有質保㗎嘛。哦。佢有售後服務㗎。哦，咁㗎。好似話你買咗翻可以買嘛，即係你係試用7日之內，你出現有崩口啊、剪口啊，嗰啲刀都可以退啊，可以換嘅。原來咁㗎。係啊。有咁好。我哋唔理你㗎嘛。係啦，咁啊好啦，有售後係啊。睇住有買嚿肉先，幫我切。哦，可以㗎，我呢份都可以切，斬成兩用㗎嘛。咁好用㗎原來。你唔知啊？唔知啊，諗住即係斬骨有斬骨啫，但係呢家啲真係好用咯。之前屋企啲嘢唔好用嘅。嗱，係咁切啦。哦，係咯，誒真係好。用前面就切得㗎嗱。係咯，咁輕鬆嘅，有埋豬皮嘅，咁好切嘅。係啊，豬皮好韌㗎嘛。係咯，屋企啲係韌到死。好輕鬆啦嗱，輕輕一出嚟得㗎啦嗱。係咯。冇問題啊，呢刀啊。可以啊，咁咪放心好多啦，咁樣。依家有冇貨先啊？依家仲有貨㗎，如果你想買嘅，你可以點入去頭上睇睇咯。哦，好啊。你去了解嘛？幫我睇下有冇崩啊？可以。係啊，上次買咗啲唔好用，呢啲就好用咯。你去睇睇咯，嗱，呢啲冇會崩口嘅，你放心。有買好多把啲冇啲把咁好用。嗱，呢把係你嘅新刀啊，你可以睇啊。係啊，真係可以喎，又冇崩又冇剩喎。冇吧？係咯，又冇崩口。又高大上，睇落高檔喎。呢都好易嗬，你手感方面都幾好嘅呢都。係咯，又冇買錯，值得放心去買啦。可以介紹啲朋友去買就。你哋家庭主婦啊，邊個？係啊，因為成日聚餐多飯局啊嘛。係啊。好啦，我下次再點你直播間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點我頭像有直播間已經見到㗎啦呢樣嘢。好啊。佢依家仲係有啲剪刀啊、磨刀棒啊啲嘢。即係有活動搞。係，一直活動搞。咁我叫我啲朋友買多幾把唔怕嚟啊。可以㗎。係啊。幫你省好多功夫啦，咁好用啊。係咪啊？呢刀啊，即係攞翻去自己可以整㗎啦，唔使話開印，我哋已經知道啦。之前買啲刀要磨嘅，要磨幾次先得嘅，呢啲即刻斬得咯。係，你洗佢啊，可以用㗎啦，你唔使磨㗎啦。係咁就方便好多咯。係啊，方便，交翻俾你，等陣翻住用啦可以試用下呢啲。好，唔該晒你嚇。好型啫，冇問題㗎。好，唔該你嚇。唔使。